Hello， 死啦！你哋會唔會又叫歐巴唔叫盧瀚霆㗎？你把聲唔攰咩？嚟到第二場啦，我唔知下一次個人 solo 演唱會係幾時啦，更莫講話係唔係喺香港做嘅一啲分站啦，每一次嘅演唱會都好想做到最好之餘，都係想帶俾多啲新鮮感啦，唔同啲嘅感覺去俾神徒啦，俾廣大嘅觀眾睇啦。好記得The Stage 完咗 ，The Stage 係我個人第一次嘅演唱會啦，喺2023年。The Stage 完咗之後，到 Kingdom 嘅籌備咧，其實我同世榮老師咧都開會開咗好耐，傾咗好耐，究竟點樣我哋可以做得好過 The Stage 咧？因為大家好中意 The Stage 嘅所有嘢啦，譬如係 opening 嘅雕像。白色雕像衫啦，跟住又有呢一個嘅偷情嗰一 part 啦，即係自己諗翻都覺得唔好意思啊，自己諗翻都覺得 The Stage 係自己入行以嚟其中一樣好 proud 嘅一個 project 咯，亦都係因為有你哋啦，係你哋第一次支持我嘅個人第一次演唱會啦，去到 Kingdom 自己諗咗好多嘅 ideas 啦，由埃及呢一個嘅大標題啦，跟住就去到入邊再細分。我哋傾咗好多嘢，天馬行空咗好多嘢，但係我都同世榮老師講話，我點都一定要有一 part 係唔可以改變嘅，就係神徒 part，因為神徒係我永遠事業內又好，生活內又好，我嚟緊嘅人生嚟緊走嘅路都好，都一定係不可或缺，唔可以唔忘記，亦都唔可以唔存在嘅一樣嘢，一樣人群，一份愛。所以無論我開幾多次演唱會都好，屬於粉紅色嘅一 part 一定會存在，係因為有你哋，所以好多謝你哋每一位 ，thank you。你講咩啊？我都好愛你哋嘅。多謝老瀚霆。知道你哋每年去到7月嘅時候都係唔好話去到7月啦，其實係6月尾開始已經好攰啦，好忙啦，好多嘢做啦。應該你哋屋企係成日都唔返㗎啦，尤其是 weekend 都一定唔會留喺屋企啦，一定有好多嘢做啦，去買沐浴露啦。去買 case 啦，跟住排晒隊啦，我真係未聽過，我真係未聽過，人世未聽過買 case 要排6個鐘，真係得神徒你哋先肯咁樣做，因為咩啊？呢個真係係啊，就係因為愛啊！即係我睇到你哋 Threads 講話咩終於排6個鐘啦！我有呢個戰利品啦！哇，6個鐘要排6個鐘，真係太誇張啦吧！真係我諗起大家呢6個鐘係點樣過㗎咧？即係你哋係就咁企喺個商場度 Look MV 嚇睇 MV look MV 商場有 MV。跟住睇6個鐘 ，Oh my！ 你哋企喺度唔攰嘅咩？唔攰，攰，
但係都照企，都照排，就算幫埋人排都排，幫埋人買都買，接龍都照排。Oh my god！ Come on， 你哋真係真係好勁，你哋真係你哋嘅勁唔係淨係體能上嘅勁啊，係你哋個意志力同埋你哋嗰個向心力係向住我嗰種愛嘅強大，令到你哋係可以不顧你哋體能上嘅任何嘅辛苦，你哋都可以去做，就算嗰個只係一個膠嘅手機殼，雖然好好用、好實淨、好有安全性，又可以 tailor made， 又可以訂貨，又靚，又有信心保證，又 professional， 又國際化嘅一個手機殼。但係你哋都仲想買多一個手機殼去保護個手機殼。真係冇你哋咁冇氣，真係太 Q， 真係好多謝你哋啦！知道7月係你哋一個好開心啦，好忙碌啦。因為你哋所以令到我嘅7月都變得好忙碌啦。因為你哋所以我都多咗好多嘅工作機會啦、演出機會啦、同大家見面嘅機會啦。嚟緊即將7月，我哋就嚟生日會啦，係咪啊？係咪就嚟有鋪天蓋地，大家去打卡啦？記住呢個生日嘅月份，就算幾忙碌都好啦，幾多打卡點都好啦，幾多你哋神徒之間嘅聚會啊，去一齊食蛋糕啊，一齊去飲嘢，攞住隻公仔啊，攞住隻公仔去打卡啊，都好啦。記住一定要飲多啲水啦，好好照顧自己啦，照顧你身邊嘅同伴啦。我知道神徒有一樣好好嘅就係，就算你哋係去打卡好出活動都好，就算你身邊嘅神徒你哋係唔識都好，甚至係身邊嗰個唔係神徒都好，但係你哋都會照顧埋佢哋，你哋都會去 take after 隔離嘅人，因為你哋有嘅係 class 同有嘅係愛。所以記住，有啲咩都好，都一定要互相照顧啦，互相支持啦，俾多啲愛啦。知道就算你哋幾辛苦都好，我都會無間斷咁樣喺度支持住大家，愛護大家。